因為降醇縮嗰個比例咧，其實係應該係好好嘅。因為我喺坊間都有試過呢個納豆素啦，咁我試過2樽咁大樽嘅納豆素啦，食完之後咧係月尾去驗係冇反應嘅。咁另外就試咗呢個好大粒嗰啲紅谷啦，咁係美國嗰邊訂翻嚟嘅，咁一大粒咁要食幾粒嘅每次，咁但係食咗都係喺嗰個月尾去驗都係冇用嘅。咁所以我覺得降醇縮呢個比例咧，佢唔係一啲特別嘅成分，而係話佢個比例咧係啱好係適合我咯。有呢個高醇嘅問題咧，其實係有幾年嘅時候啦。咁有一次係公司嘅一個保險裏邊有一個驗血，咁就驗到出嚟，個總指數咧係去到6.6，個壞指數咧係去到4.6。當時發現到高醇之後咧，就去睇西醫啦。咁西醫就開咗一個月藥俾我食啦。咁係他汀類嘅藥物，但係食咗之後咧，發現到有肚屙啦，咁同埋覺得唔舒服啦。屋企家庭成員有醫生啦，咁都問過佢嘅意見啦。咁佢都話他汀類嘅藥咧係有副作用嘅。我考慮過之後，我食咗1個月藥之後，既然係冇用嘅，我就冇再食西藥啦。會喺YouTube 嗰度啦，去見到有一個見證啦，就話食咗呢個降醇縮咧，好快會有效果啦。咁所以就想挑戰下。咁其實呢個降醇縮其實係個純中藥啦，最重要就係嗰個成分比例。因為喺坊間即係你都可以買到啲藥係可以降到醇，咁但係個比例係最緊要。我食咗之後其實我感覺唔到有啲好大嘅分別，咁但係驗出嚟其實係跌咗好多嘅。參加呢個降醇縮啦，成為呢個王者啦，咁由呢個總指數6點幾去到呢個4點幾啦，咁我覺得係好 surprise 啦，亦都係希望直接咁樣見證啦，等屋企人咧可以即係想開始去食啦，試下呢個保健品得唔得？